Hello，各位，你哋好啊！歡迎你哋嚟到我孔師傅甜言蜜語啊！嗱，今日有啲咩同大家分享咧？都好耐冇同大家做一啲中式甜品啦，所以今次咧我就特登做呢個經典嘅蛋白杏仁茶啊！咁呢次我咧就一款兩味啊，咁啊嘗試下做多少變化啊，咁唔使做一樣嘢出嚟啊，單調嗰仔啊嘛，所以我就做兩款嗱，一個咧就蛋白杏仁茶最經典，好似我依個啦好啦，另外一個咧就係蛋白杏仁茶嘅大菜糕啊！天氣咁熱啊，整翻件大菜糕，有啲杏汁味嘅，係咪好正咧？好，而家我哋入去啊，喺我個小天地度同大家一齊分享下點做啊！好啦，一陣見。好啦，各位，做我呢個蛋白杏仁茶咧，其實材料好簡單，做法都已經好易喎。好啦，咁今次咧我就介紹下個材料先。首先咧呢度咧就有兩樣嘢啦，呢個南北杏啦同埋呢個米啦。咁我預先一日浸咗佢先，浸咗一晚先等佢冚唪唥軟晒啦，發脹咗先。啲米同埋南北杏一齊浸都得㗎。咁南杏咧就大嘅，北杏咧就細粒嘅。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呢個大菜啦，大菜絲咧我有一晚前已經浸咗噶啦，而家已經浸完咗。跟住就冰糖啦，細粒嘅，跟住蛋白啦，個主菜啦。好啦，最後咧就係水咯喎。材料就係咁多。好啦，咁今次咧就要攞我武器出嚟喎。咁呢部咧就係養生機啦。點為之養生機咧？佢一路煲一路煮啦，一路 band 啦咁做法咧就係。首先我攞啲水落去啦，凍水得噶啦，由凍水開始，跟住南北杏同埋啲米倒埋落去。好啦，呢兩樣材料倒咗落去之後咧，我就開機慢慢打咯。咁呢個打嘅過程咧，都起碼差唔多要半個鐘啊。咁我睇下點樣打法先啦。好簡單噶，我撳掣咁就應該去得噶啦。咁我呢部機咧，開始咧打下停下。打下停下好快噶咁打大約4、5次都咁嘅操作啦。跟住咧，大約去打佢半個鐘咧，佢就會越打越勁噶啦打到佢全部溶解晒啦、化晒啦一路煲一路打嘛，咁個效果就會靚好多。咁跟住有朋友就會問啦：喂，孔師傅，如果我冇呢部機，又要點搞啊？咁冇呢部機咧，其實做法都唔爭得好遠嘅。只不過咧係唔使睇火啊嘛。我呢個用部機就唔使睇火啦，方便好多。咁如果你做咧，你就用個煲啦，或者係用壓力煲。壓力煲梗係快啲啦，壓力煲咧都係大約半個鐘就得噶啦。咁如果我哋用呢個明火去煮佢咧啲材料全部都浸咗先啦。好似我之前第一個步驟浸晒啲材料，揀晚浸定佢，跟住咧就落翻個份量嘅水落去煲，煲到佢入邊嗰啲料全部軟晒先。煲9個字，煲嘅時候都要搞住佢噶好啦，煲完之後咧，跟住我哋就可以停咗熄咗火佢，跟住咧擺落個 band 打度即係碎肉機之類嘅嘢啦總之係打生果打溶晒嘅話用啲最靚啦，要越磨得滑咧就越靚啦。跟住你倒落部機度 band 溶晒佢咁走咗個汁出嚟，跟住就隔咗佢，咁就可以噶啦。咁同我哋一陣間做嘅步驟唔爭得好遠噶不過我而家咧就用部機嚟代替咁解啫。好啦，喺度話咁快咧，已經係差唔多半個鐘啦咁你打到佢啲杏仁同埋啲水分全部混合晒，全部變晒水分已經打到混合咗啦好啦，跟住嚟咧，我就開始要落冰糖咯。咁我哋咧打到佢融化晒之後啦，即係混合晒啦，跟住咧就落剩餘嘅冰糖落去啦，一次過抌晒落去，再開機 band 勻勻佢，咁就得噶啦。係咪好快咧？咁已經差唔多半個鐘啦。好啦，當糖同埋呢個杏仁汁混合咗之後咧，跟住我哋就要解一解佢咯。咁我呢度係密篩啦，即係用啲好密嘅一個篩咁咧就將嗰啲杏仁茶煮好晒嘅跟住咧就將佢倒落去，隔咗佢。好啦，當我哋做完呢個步驟咧，咁將呢個杏仁茶膽咧就分兩份喎。第一份係大嘅，第二份咧就細嘅個份量。好啦，大嗰份量咧咁我就可以咧就嚟做一個杏仁茶大菜糕。咁細嗰份咧，我咪加蛋白落去咧，就做呢個普通嘅杏仁茶就咁嚟食嘅糖水好啦，咁我將個大嗰份咧就
轉咗入個煲度啦，就再翻滾佢。我咧就落埋呢個軟咗嘅大菜一齊嘅啦，已經入邊有大菜啦，同埋呢個杏仁茶已經撈咗落去噶啦。咁我哋呢度嘅時候咧，我哋用中火慢慢煮佢記住因為本身嗰個杏仁茶咧，之前我哋已經夠100度啦，煮嘅時候咁但係我經過過篩咧凍咗嘛，咁我哋煮呢個大菜咧就一定要猛，即係個火要夠熱你先可以溶解到。咁所以咧我哋咧就用中火一路煮住佢等佢盡量溶解。就係而家呢個過程啦。咁大約係煮佢10分鐘到啦，咁就開始溶解晒。當啲大菜煮溶咗之後咧，我轉咗個器皿啦咁轉咗器皿之後咧，我都一路係要去慢慢火去吊住佢咁今日跟住咧，我就落埋啲蛋白落去咯。咁落當啲火仲係未熱嘅時候我落埋啲蛋白落去，細力推佢幾下一定有啲熱力。如果唔係啲蛋白咧就唔得結實噶啦即係未得硬會好啦，推2下，唔使太多同埋唔好太快，推2下，咁佢就凝結咗個蛋白。咁我哋做咗呢個步驟之後，就喺10分攤凍佢啦，跟住就擺翻入雪櫃。咁大約係2個鐘度，咁就會凝結噶啦。凝結咗，咁我可以試下我哋大菜糕係點樣噶啦。好啦，咁最後咧，剩翻個細嗰份杏仁茶咧，我就再轉翻個煲度煮翻熱佢先。跟住咧，同一樣嘅做法，就落蛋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就落啲蛋白落去啦。咁記住咧，落蛋白嘅時候咧，嗰個杏仁茶一定要夠熱咁慢慢落唔好一次過撞晒落去。落完之後咧，用細火慢慢滾住佢慢慢推幾下，唔好咁大力去搞，大力搞咧佢化晒就唔靚噶啦好啦，煮到佢起粒啦，咁就真係熟噶啦。咁但係個煮嘅過程都係30秒到啫好啦，跟住咧我哋可以上台攞出去同大家就品嘗下睇下效果噶啦。好，各位我哋呢個蛋白杏仁茶咧都好快搞掂咗啦，係咪咧？好簡單，記住你想做得靚咧，最緊要咧就煲到佢爛晒啦，即係軟晒啦，跟住 ban 咗佢啦咁當你煮嘅時候咧，就煮滾就得噶啦。跟住最緊要咧就係隔嗰度最緊要隔到佢咧好清嘅即係話啲唔好太過粒咯，唔好太多粒咯，食落去咧就滑身好多。咁其次咧就係煮蛋白嗰度啦。個蛋白嗰度咧叫做微微地滾，倒啲蛋白落去，唔好咁快攪佢住，等佢定一定先至慢慢撈佢。咁啲蛋白咧就會凝結咗噶啦，咁食落去就再滑啲喎咁你可以凍食或者熱食都得噶。如果打呢個杏仁茶嘅話，我而家呢個咧就熱食啦蛋白杏仁茶。咁另外呢個咧布甸咧記住整好晒之後就再落呢個大菜啦，煮翻溶啲大菜。跟住雪凍佢就可以做嗰個好啦。咁跟住咧我就試下先哇哇好正杏仁茶，你睇啲蛋白好大粒呢支班好滑好甜同埋唔係好清甜同埋呢個杏仁味好出。好啦，咁繼續落嚟咧就食埋呢個啦哇打下呢個你睇燉下係咪好正個質感好正噶哇好幼滑又係好香杏汁味，一定掂呢個咁嘅天氣一定要試下啦。好啦，今個視頻到此為止啦咁同大家繼續收睇好啦，拜拜。